退休人遊世界，呢次我哋去日本嘅旅程嘅目的地係新潟同埋山形縣嘅。首先落咗機，梗係休息下啦。搭咗10幾個鐘頭飛機，我哋唔會趕住上路。一落機，我哋就入住日航酒店 Nikko Hotel。Hotel 非常新式，唔係太舊。佢有shuttle接你喺機場往返 hotel， 非常方便。酒店外貌都好新型，後面仲有個大花園可以俾你散下步。第朝一早，我哋喺樓下食咗個自助 buffet 嘅早餐，早餐非常豐富，值得推薦。值得一提嘅，酒店仲有免費shuttle來回附近嘅 AEON Mall， 可以帶你 shopping。仲有時間，我哋可以喺酒店下面嘅花園散下步，吸下新鮮空氣。今日我哋嘅目的地係新潟縣嘅係漁村市。我哋乘搭早上12點24分由東京出發，直達係漁村市嘅。我哋喺機場乘搭機場快線去到東京站，轉新幹線，大概2個鐘頭，我哋就到達係漁村啦。順帶講講呢一個旅程嘅新幹線，我哋好似以前未試過乘搭。記得30多年前，我哋直接喺東京乘搭去新潟市，但係呢一條線亦都係喺30年前未有嘅。跟住我哋到達係漁村之後，第一站就嚟到我哋第一個景點新潟大學嘅地理部，睇見有熊出沒嘅告示，嚇親大家。但係可以同大家講，我哋成個旅程都冇見到熊人嘅出現嘅。喺展覽館裏邊有好多不同嘅日本地方嘅岩石，包括翡翠、寶石，介紹咗好多日本地理嘅常識。問下大家又知唔知日本點解分東日本同西日本呢？我哋喺呢度揾到答案啦。原來係漁村係由好多年前2塊板塊組成，因為板塊壓迫而組成日本。呢2塊板塊嘅接駁口就正喺係漁村裏邊，所以係漁村係東西日本嘅起點。原本計劃行程係去附近嘅海邊睇下有冇翡翠、石頭或者睇下有咩寶藏發現，但係可惜天不造美，突然間尋風大雨，我哋於是放棄咗去執寶石呢個念頭，有金都唔去執啦。喺展覽館裏邊逗留咗大概半小時，睇咗好多地理上面嘅常識資料。如果大家對地理有興趣，尤其是係日本地理常識，呢一個展覽館就唔會令你失望啦。話唔埋好天嗰陣，你去海邊執到寶都唔定呢。但係我哋寶就執唔到啦，個肚反為有啲餓，於是我哋收拾行裝，去我哋今晚準備晚餐嘅地方啦。外表只係一間唔係好起眼嘅屋仔，裏邊得12個座位，我可以話係一間隱世小店。廚師1個人，server 2個，店主係喺東京返嚟，佢哋新潟嘅鄉下，將呢間小屋改變成一間餐廳。值得一提嘅，佢嘅鴛鴦扒有9種醬汁俾你揀。我哋當日食埋甜品，就準備去我哋喺新潟第一晚入住嘅
溫泉酒店。